Hello，大家好啊！歡迎嚟到 Cindy 探訪記，我係主持人 Cindy。咁 Cindy 咧呢一期咧就冇去到實地咧，同大家一齊進行一個實地探盤嘅。呢期嘅話，主要咧 Cindy 想針對近期嘅話，市場上對於四代住宅嘅一個火爆性，究竟四代住宅咧適唔適合我哋港人購買，同埋適合邊一啲人群購買，以及嘅話咧個遠洋新天地咧迎嚟咗一波咧降價嘅。咁佢亦都係改善型戶型嘅142方做到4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嘅。OK， 咁我哋針對呢兩個話題咧，一齊嚟探討一下先。咁首先嘅話咧，就係依家我哋四代住宅啦。咁從我哋嘅中山東區市區嘅一個保利朗悅啦，然之後我哋嘅香山宋啦、陰陽啦，以及最近我哋嘅一個江山和明啦。咁其實四代住宅嘅話咧，佢賣得非常之火爆嘅一個戶型嘅話，都係集中喺119方呢個積數嘅。咁點解會係呢個積數喺市場上賣得非常之好咧？係因為咧119方佢嘅 total 咧喺四代住宅嚟講咧，佢係入門最低嘅一個戶型，但係咧佢嘅實用率咧可以基本上達到140%以上，即係話我哋買119方個積數嘅話，最細我哋嘅得房率都可以去到150個方咁樣嘅。咁所以針對大部分嘅一個改善型嘅客戶已經係可以滿足到㗎啦。因為如果要上到130幾方，甚至到150幾方，已經要去到接近300萬㗎啦，或者300萬以上更大嘅一個戶型。所以嘅話，市場上比較 buy 嘅戶型咧，就係119，亦都係市場上賣得最好嘅。咁究竟我哋港人適唔適合去購買呢啲戶型咧？以 Cindy 個人對四代住宅嘅一個看法嚟講嘅話咧，我覺得四代住宅咧係比較適合我哋內地人剛需改善型嘅人群去購買嘅。點解咧？依家都集中開發喺我哋嘅市區地段咧，係因為咧我哋嘅學區房，學區喺內地嚟講咧，永遠都係剛需嚟嘅。即係無論係我哋有家庭嘅，或者話內地人佢想購買嘅一個地段，佢覺得最方便嘅，永遠都係喺市區。所以嘅話咧，市區嘅地段，咁佢嘅價格亦都唔會低到去邊度。就算係140%嘅一個得房率都好，每平方嘅一個均價咧都要去到14000一方嘅。咁對於中山嚟講嘅話，呢一個價格佢唔算太高，但係佢都唔算低嘅。OK， 四代住宅嘅一個特點咧，就係第一個佢嘅戶型咧係非常之好嘅，即係喺依家市面上以前嘅舊規產品咧，係冇一個咧係可以及得上我哋四代嘅一個戶型咁靚嘅。因為咧，除咗佢嘅得房率高之餘啦，咁佢都可以做到我哋嘅一梯一戶啦。所有嘅四代宅入戶嘅話咧，都有贈送俾我哋嘅一個入戶花園嘅，大同細嚟講嘅啫。咁最細咧就係我哋保利朗悅，大概咧就係10個方。最大嘅話咧，佢嘅贈送面積入戶花園嚟講最大嘅就係我哋嘅中山嘅陰陽御神啦。如果中意話有一個入戶花園嘅人群嚟講嘅話，佢就係比較適宜嘅。咁第二個四代住宅好明顯嘅一個特點就係佢嘅一個配套嘅齊全啦。咁佢除咗有我哋嘅會所啦，咁另外咧仲有我哋嘅一個恆溫泳池啦，然之後棋牌室啦，仲有我哋嘅一個宴會廳啦。咁佢可以話咧，我哋業主嘅一個各個嘅一個日常生活，譬如話我想去游水落樓，想去健身落樓，喺屋企入邊宴請，咁需要一個獨立嘅空間，咁我哋可以去物業登記使用我哋嘅一個宴會廳。咁呢啲咧都係俾到即係現代人嘅一個咧社交嘅生活嘅一個場景，俾到大家可以落樓即達嘅一個便利性嘅。咁如果話注重呢啲設施配套嘅朋友嘅話咧，咁四代住宅咧你可以考慮睇一睇嘅。咁仲有一個嘅話咧，就係四代住宅嘅話，佢嘅地段咧都係位於我哋嘅市區地段嘅。咁保利朗悅喺我哋嘅屬於我哋嘅老城區啦。咁佢咧就係我哋嘅喜灣道隔離㗎啦。咁呢邊嘅話咧，基本上係唔會有太大嘅改變，因為咧市區嘅配套已經定晒型，咁佢嘅生活配套係冇得頂嘅。即係講到我哋嘅去各大商圈都好，10分鐘車程以內咧已經可以到達啦。就算去我哋嘅興中站即係地鐵站嘅話，你嘅車程咧都係8分鐘左右。咁Cindy咧都係覺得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另外3個四代宅嘅話，佢主要都係位於我哋嘅石岐。咁石岐總部咧，依家目前嚟講，佢嘅發展咧係未有我哋市區地段，即係我哋喜灣道呢一邊配套齊全嘅。咁嗰邊嘅話咧，係
即係仲要時間再等，所以但係咧佢嗰邊嘅地鐵站嘅話，我哋咧落樓步行咧去到地鐵站咧步行咧都係10分鐘咁樣啦。咁所以嚟講嘅話，佢先至覺得佢嘅地段唯一依家嘅看點咧，對於我哋港人嚟講，佢就係落樓行路10分鐘到達我哋嘅地鐵站。另外嘅話咧，佢係我哋嘅無論係邊一個世代宅都好，佢都有一個非常大嘅特點，就係我哋嘅學區房。咁學區房嘅話咧，就係我哋內地人係十分之看重嘅，因為如果有小朋友讀書啊，毫無疑慮咧，一定要第一個首要嘅條件就係學區房，亦都係我哋如果港人需要話以後轉手嘅一個保值率同埋一個交易嘅週期要非常之短嘅話，呢一波客戶群體嘅話咧，你可以嚟睇下四代宅。咁有邊一啲人群咧，你係唔適宜嚟去直接可以唔使嘥時間嚟睇四代宅嘅？第一個就係四代宅有佢嘅好處，亦都有佢嘅缺點。咁佢嘅缺點咧就係第一個，四代宅佢雖然戶型好，但係咧佢嘅隱私性對比我哋嘅以前嘅舊規產品嚟講嘅話係隱私性冇咁好嘅，因為大家會知道咧，四代宅一般咧都係贈送咗俾我哋一個花園啦。譬如話基數層同奧數層，佢哋咧係相間嘅，但係無論如何都好，佢都有一個咧就係花園係唔可以封窗嘅。咁造成嘅話咧就係咁樣錯層嘅一個 design 啦。咁你喺樓下做乜嘢，樓上嘅人咧係可以望得到嘅。咁所以呢一個對於隱私性嚟講嘅話就唔係咁好啦。咁第二個嘅話咧，就係中意花園，即係我哋想落小區有比較大嘅一個活動空間。譬如話，我想跑步，想要一邊跑步一邊欣賞我哋一個花園嘅景觀，或者話食完飯想落小區行一行，即係放鬆一下自己，想要有一個比較自然嘅一個比較靚仔嘅一個花園，即係比較寬闊啊廣闊嘅一個場地嘅話咧，咁四代宅都唔適合你，因為四代宅每一個地塊本身已經係好少嘅一個地塊，咁佢哋做花園嘅面積咧係比較有限嘅。雖然我哋會有好多配套俾到大家啦，咁同時大家都會知道我哋四代宅嘅一個配套嘅話，基本上咧都係雙層設計嘅，即係地下式咁樣嘅一個會所啦。即係下沉式嘅一個會所，咁所以嚟講嘅話，你可以行嘅花園，即係你可以欣賞到嘅一個園林景觀咧，其實係俾咗好多錢去打造啊，但係實質你可以去行啊或者去感受嘅話，個地方咧其實係唔係好大嘅。咁同第三個嘅話係要求我哋嘅一個咧樓間距，即係對樓間距，即係想望翻出去嘅嗰個景觀比較開闊嘅，除非你喺四代宅咧係揀靠邊嘅咁望遠景嘅呢一啲戶型，咁入邊嗰啲戶型咧全部都唔適合你，因為咧四代宅嘅一個樓間距比我哋舊區嘅產品嘅樓間距咧係要窄好多好多嘅。咁當然舊區產品亦都有比較窄嘅一個樓間距，但係相對嚟講，佢嘅舊區產品嘅一個樓間距普遍咧係比我哋四代宅嘅樓間距咧係要闊嘅。咁大家對呢啲咧要心中有數。咁同埋最重要嘅一點咧就係我哋嘅銀包啦。咁就算我哋揀四代住宅嘅話咧，我哋以一個入門檻119方嚟計啦，咁佢嘅 total 嘅話咧，大概都要去到，咁佢嘅 total 咧都要去到215萬左右嘅，即係我哋以18000蚊嘅單價嚟計啦。我哋首期計15%就好啦。咁我哋嘅入手門檻嘅一個首期，至少要有33萬嘅一個預算啦，咁先可以上車得到。以上先至總結嘅呢一啲因素嘅話，大家睇下大家適唔適宜去入手第四代。咁針對翻我哋香港客戶嘅話咧，大部分咧都係翻嚟退休嘅，想享受我哋退休生活嘅。咁你居住嘅人咧係比較少，一般咧都係兩夫妻間中咧可能小朋友翻嚟嘅，咁可能對居住嘅一個面積段咧佢要求唔係太多。如果你選擇第四代嘅話，入門檻咧已經要119方啦，所以好明顯啲四代宅咧係唔適宜你哋去選擇嘅。另外嘅話咧，就係針對大部分嘅人群嚟講咧，四代宅咧其實係點講咧？大家要考慮翻佢嘅一個 total 啦，因為佢畢竟咧入手即係已經要去到220萬啦。你哋要諗一諗如果係我哋一個退休人士嚟講嘅話，你哋月供嘅話咧，只能夠就係15年到20年，咁個月供嘅壓力咧就對於我哋年紀嚟講會非常之大啲，因為佢
平均一個月嘅一個月供數咧都要去到13000幾到15000幾之間啦。我Cindy覺得咧佢嘅一個負擔咧都係稍微有啲高嘅。咁如果話係喺香港嗰邊做嘢嘅年輕人，或者話咧係40零歲嘅一個即係仲未退休人士嘅話，咁需要到咁大嘅一個積數嘅話，咁4代債咧你可以考慮一下嘅。咁另外嘅話咧就係市場上依家咧出現咗一個咧我哋嘅遠洋新天地，即係我哋嘅舊規嘅產品啦。咁呢一個 Cindy 咧會非常之推介，大家可以作為一個對比。點解咧？因為依家佢降價咗，依家142方嘅總價咧就係大概170萬左右，你就可以攞低啦。同我哋119萬嘅一個入手價嚟講嘅話咧，都係差別咗有成50萬嘅一個差額嘅。咁所以呢一筆數嚟講咧都唔少，而且嘅話遠洋新天地咧佢可圈可點嘅咧就係第一個啦，佢嘅隱私性咧係比我哋嘅4代債咧係要更高嘅。咁第二個咧遠洋新天地佢嘅花園咧係攞咗我哋嘅詹天佑嘅金獎設計嘅。咁佢嘅花園咧係做得一啲都唔差嘅，而且咧佢係一個大樓盤。咁佢嘅話咧會有比較多嘅一個活動嘅場地咧係可以俾到我哋業主嘅。OK， 咁 Cindy 咧去現場咧感受過佢嘅裝修嘅一個交標嘅。咁佢整體嘅交標嚟講嘅話係一啲都唔差嘅，係非常非常之有品質同質感嘅。即係你去到現場咧，你會覺得入到去係會好舒適嘅一種感覺。同埋嘅話咧 ，Cindy 覺得佢比較好嘅地方，雖然佢唔可以做到好似我哋4代債咁樣專梯入戶啦，但係咧佢每一個戶型咧有一個入戶走廊嘅。咁入戶走廊咧，我哋望翻出去嘅景觀咧都非常之唔錯。另外嘅話入到去嘅話，我哋會有一個入戶嘅擋門㗎啦。咁即係入戶唔會直通到我哋嘅陽台。咁呢一個咧係我哋港人，我覺得係比較多客戶在意嘅一個風水位嚟嘅。咁佢都具備咗。另外嘅話咧就係整體個面積嚟講，即係我哋所講嘅使用面積嘅舒適度、個人嘅感官嚟講咧，我覺得142方呢個積數嘅話，佢做得都比較 OK 嘅。即係入到去，因為佢係餐客廳一體嘅，但係佢嘅廚房咧係做到我哋嘅獨立式廚房。咁4代債除咗陰陽咧，佢係做到咗我哋嘅廚房咧，即係我講係入手嗰個119，我哋依家咧淨係攞我哋嘅入門檻最低嗰個積數嚟比較啊嚇。咁119方呢個積數，佢都係做到一個 open kitchen 嘅一個設 design 嘅。咁如果話對烹飪咧比較有要求，需要一個獨立嘅空間，想要獨立嘅廚房嘅話咧，呢期嘅話142方呢個積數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咁所以話，如果有考慮想購買4代債嘅一個客戶朋友嘅話，不妨咧多一個對比，即係去下我哋遠洋新天地咧進行一個實地嘅一個考察。咁你睇完之後，就係你入到去花園嘅一種感受，即係樓間佢係會比我哋4代債會更遠嘅。咁跟住落嚟嘅話咧，我哋就欣賞一下我哋遠洋新天地嘅一個戶型設計先。
OK，咁我哋咧就將我哋嘅四大宅啦，同我哋遠洋新天地嘅一個戶型咧，已經全部睇晒啦。咁唔知大家咧對四代住宅啦，同埋我哋舊區嘅產品係各有點樣嘅看法咧？另外嘅話咧，今期主要咧都係以一個咧四代住宅去對比嘅一個戶型，所以 Cindy 咧係冇攞一啲咧89嗰啲積數，即係4積數89啊，或者係100方或者110方嘅一個舊區產品進行去對比，因為咁樣對比咧係Cindy覺得冇咩意義，所以咧就攞咗依家市面上比較火爆同埋一個性價比比較高嘅一個小區咧，攞嚟俾大家去對比嘅。咁如果話大家想買一啲比較細嘅積數嘅話，都歡迎你 WhatsApp Cindy 嘅。咁 Cindy 嘅話咧，都會將實質嘅一個樓盤嘅對比或者適宜推薦俾你嘅一啲小區嘅話咧，嘅詳細嘅資訊咧 send 俾你嘅。OK， 咁我哋呢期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Cindy 探訪記帶你睇盡灣區北微路，想睇更多灣區樓盤，歡迎你聯繫我，只要你講得出，我就能探得到。